好多照顧者需要同時兼顧到家庭同埋工作，身體嘅負擔都會好重，所以你哋需要學識一啲伸展嘅運動去放鬆同保養身體。以下落嚟呢條影片，我哋會分享一啲簡單嘅伸展運動，希望大家每日都可以跟住做。第一個動作，我哋伸展下我哋嘅上半身。我哋可以先企直，雙手向背後緊扣，將肩胛骨收緊，雙手慢慢向後提起，胸肌會有輕微拉扯嘅感覺，維持15秒。然後重複做4次。如果你覺得前膊好緊，拉得好唔舒服，甚至好痛，就停咗佢，唔好做住啦。第二個動作，肩頸伸展。我哋先坐直，頭挨向左邊，望住前面，左手輕輕撳住頭頂，然後向左拉，右手捉住張凳，然後右邊膊頭慢慢向下沉，直至右邊肩頸有輕微拉扯嘅感覺，維持15秒。重複做4次。我哋將以上動作向相反方向做15秒，重複4次。喺我哋做肩頸伸展嗰陣時，如果覺得唔舒服，就停咗佢，唔好做住啦。第三個動作，大髀伸展。我哋先坐直，然後伸直左腳，腳踭掂地，右腳膝頭哥呈90度踩住地下。我哋條腰要直，然後上半身慢慢向前傾，直到大髀後側嘅肌肉感覺到有輕微嘅拉扯，然後就維持15秒。重複做4次。我哋拉完左邊就轉拉右邊，重複做4次。如果喺伸展嗰陣時，你覺得大髀後面嘅肌肉好緊、好唔舒服，甚至好痛嘅話，就停咗佢，唔好做住啦。最後一個動作就係拉小腿啦。我哋先用弓字步企直，兩隻手用啲力推向牆，然後左腳向前曲，右腳向後伸直，兩隻腳嘅腳趾都要指住前面，兩隻腳嘅腳板底都要貼住個地下，然後將身體向前傾，直至小腿後面嘅肌肉有輕微拉扯嘅感覺，維持15秒。重複做4次。我哋拉完左邊就轉拉右邊，都係維持15秒。重複做4次就可以啦。如果我哋喺做呢個動作嗰陣時，小腿覺得好緊，拉得好唔舒服，甚至好痛嘅話，我哋就停咗佢，唔好再做住啦。如果想了解多一啲本集嘅影片內容，歡迎你哋隨時致電到本中心同我哋嘅社工聯絡。